具。Mary 姐姐話，聽日會帶我哋去參觀新開嘅太空館。你哋話我哋坐乜嘢交通工具去會比較方便呢？我就話坐巴士啦。巴士太逼啦，不如搭的士啦。Taxi， 我就話坐地鐵啦。Subway， 踩單車都得喎。Bicycle， 單車太慢啦，我哋揸車去啦。Car， 問題係我哋都唔知太空館離呢度有幾遠，如果太遠嘅話，可能仲要坐火車添啊。Train 都可以坐船去㗎。Ship 坐火車同坐船都唔夠坐飛機咁快啦，我哋坐飛機去啦。Aeroplane， 哇，你哋傾得咁熱鬧，喺度傾啲咩呢？ Mary 姐姐，你話我哋坐飛機去太空館好唔好啊？啊？點解要坐飛機去啊？太空館離呢度冇幾遠啫喎，我哋行路過去就得啦。啊？哈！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學識講各種交通工具嘅英文名稱未呢？而家我哋就一齊嚟重溫一下呢啲單詞啦。飛機天上飛，飛機，aeroplane aeroplane。輪船水上行，輪船 ship ship。火車長又長，火車 train train。汽車英文怎麼說？汽車 car car。的士英文怎麼說？的士係 taxi taxi。巴士英文怎麼說？巴士係 bus bus。單車英文怎麼說？單車係 bicycle bicycle bicycle。地鐵英文怎麼說？地鐵係 subway subway subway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嚟讀啦 ！Let's go！ 飛機天上飛，飛機 aeroplane aeroplane
aeroplane aeroplane。輪船輪船水上行，輪船輪船 shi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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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hip。火車火車長又長，火車火車 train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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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rain。汽車英文怎麼說？汽車 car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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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ar。的士英文怎麼說？的士係 tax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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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axi。巴士英文怎麼說？巴士係 bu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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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us。單車英文怎麼說？單車係 bicycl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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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cycle。地鐵英文怎麼說？地鐵係 subwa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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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ubway。